好，大家好啊！今日咧就帶大家咧嚟到呢個帝景峰啊！我哋今次就做呢個帝景軒嘅。咁咧，我哋上面有一個裝修嘅單位啦，上面咧就有31隻窗啊！咁其中有2隻咧係幕牆嘅大玻璃窗嚟嘅。咁啊，準備帶大家上去望一望啦。咁啊，個單位好靚嘅，其實都。今次咧，我哋嚟到呢個單位咧，我哋就將佢咧就搭咗棚嘅，咁大家都見到啦。咁一來咧，因為有個幕牆玻璃比較大隻啊，我哋會做一個大型嘅維修啦，咁所以我哋會搭咗棚去做嘅。咁其他地方搭棚咧，我哋就係要幫個業主咧就做翻全屋嘅防漏啊。佢窗框邊嘅防漏咧已經老化晒啦，咁我哋會全部幫佢咧重新做過一次。咁同埋啲窗咧嘅窗架啊、手柄啊，所有嘢我哋都會更換晒配件嘅，咁啊以確萬無一失啊！ Hello， 康 Sir， 我哋呢個新裝修嘅單位咧，可唔可以介紹下咧？係好啊！嗱，呢個新裝修單位咧就好闊落啊，好靚啊！咁咧就其實呢個時間咧去檢查啲窗，同埋咧睇埋有冇漏水咧就最適合㗎。因為咧起碼咧佢未做油漆、未做飾面，咁咧如果有問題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咧換咗啲配件啊，拆啲窗落嚟啊，去維修好佢啦。咁住入去嘅時候咧就更加安心啦。咁如果住入咗之後先發現咗啲窗係有漏水或者呢啲配件有問題嘅時候咧，換咧就非常之麻煩啦，因為咧。進行呢個施工過程嘅時候咧，都會有啲嘅廢料啦，有啲鋁絲啦，都會跌到落去啲家私啊，或者一啲嘅可能梳化嗰啲位置。咁你清潔去吸嘅時候咧，其實就非常之麻煩嘅。咁啊，同埋都好污糟嘅，其實就。咁呢個單位嗰啲窗咧，有冇啲特別嘅地方咧？嗱，呢個單位咧，其實就最特別就呢2幅窗啦，因為呢2幅窗咧就係一個幕牆玻璃嘅設計嚟㗎。咁啊，同普通嘅鋁窗有好大嘅分別啦。咁呢幅窗咧就比較大啦，亦都比較重身一啲㗎。咁我哋入嚟檢查嘅時候咧，就發覺咧，本身佢呢個窗架咧就係偏短嘅，特別短身嘅。咁同埋咧，佢鎖定隻窗後面嗰啲拉釘咧，亦都用一啲嘅鋁質嘅拉釘。咁咧氧化咧都幾嚴重嘅，因為始終呢度都有20幾年㗎啦。咁其實都幾危險嘅。咁我哋入到嚟嘅時候咧，呢個窗架我哋新換嘅，就加長咗啦。後面呢啲位置全部落翻不鏽鋼拉釘同埋不鏽鋼螺絲。咁另外呢隻窗咧，因為佢比較大隻啊，咁當時咧發展商做嘅時候咧，亦都落咗一個定位撐啦，即係用嚟撐起隻窗，等可以通風嘅。咁但係嗰個定位撐咧非常之幼身啊，咁所以咧佢嗰個力度就唔係好夠啦，同埋亦都老化咗啦，開始有啲變形啦。咁業主咧就叫我哋一定要落一支重磅型嘅膠嘅，亦都咧想將隻窗咧剪得開一啲嘅，等個窗咧可以通風一啲，同埋咧開揚一啲嘅。咁呢個重磅膠咧，我哋幫佢落咗一隻10寸嘅重磅膠，咁啊非常之夠力㗎，咁啊兩邊都加咗落去㗎啦已經。哦，我哋都見到比原本咧應該開得大好多，同埋都好穩陣、好安全喎。係啦。咁康 Sir， 我哋見到咧呢個單位咧應該係搭咗棚嘅。咁呢個搭棚嘅話咧，有啲咩我哋需要留意，或者係個棚其實需要幾大咧？係啦，好啦，如果搭棚嚟講咧，其實呢個單位就都可以嘅，因為咧如果舊式嘅單位咧就要留意嗰個外牆啦。如果個外牆咧係有裂痕啊，或者老化得好犀利啊，或者石屎有問題嘅時候咧，搭棚就要小心啲啦。咁呢個因為20幾年啦，其實都幾完整嘅個外牆。咁咧就另外一樣嘢要留意咧，就係而家有啲嘅新樓或者半新樓咧，佢本身嗰個牆身咧係包咗一啲嘅鋁冚嘅，用鋁冚去做一個防水嘅。咁如果鋁冚嘅話咧，嗰啲咧就要用幕牆要用一個吊船去做噶啦，因為咧嗰啲鋁冚咧係唔可以搭棚噶。咁呢一度就冇問題嘅，因為呢度咧全部都係石屎位置嚟㗎，咁所以咧可以咧安裝一啲嘅狗臂架咧就可以搭一個棚嘅。咁另外一樣嘢要留意嘅咧，就係佢個棚咧一定要搭翻闊啲嘅。例如好似一定要有工人企喺度嘅時候咧，佢一定要起碼要有翻2尺幾嘅深啦，方便佢咧可以踎低做嘢啦。同埋個闊度咧都要比原先個框可能10尺咁啦，咁要搭到去14尺嘅，因為每邊都要預留翻2尺嘅位置，咁方便佢做一啲轉角位嗰啲嘅牆身嘅防漏嘅。哦，非常清楚，康 Sir。好啦，今日唔該晒你先。